Hello，歡迎大家收聽或者收睇我哋初級叔叔的 podcast 嘅第0集啦。我係叔叔1號 Lawrence， 我係叔叔2號 Justin。大家好，係大家好。咁啊，點解叫第0集咧？就係因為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預告嚟嘅，即係俾大家知道有咁嘅 podcast 啦。咁亦都順便介紹一下我哋兩位咧。咁啊，我叫 Lawrence 啦，我係一個40歲辭咗一份16年嘅政府工，然之後開啟我嘅人生實驗嘅一個中年 uncle 啦，咁呢個 podcast 亦都係我想做嘅實驗之一啦。咁啊，亦都多謝阿 Justin 願意加入我哋呢個實驗啦。咁或者你講下點解你願意加入呢個 podcast 嘅實驗？嗱，首先我同阿 Lawrence 咧，其實就4年班就互相認識噶啦，咁就做咗朋友，一齊玩，一齊大好多年啦。咁我同佢調翻轉，我係喺金融服務行業咧做咗10幾年，即係一直做到而家嘅。咁所以即係機緣巧合啦，阿 Lawrence 要去實驗佢嘅人生後邊嘅階段咧，就揾咗我同佢 partner。其次就揾我加入去呢個 podcast， 就入嚟吹下水。咁我覺得我都冇乜點考慮過啊，我都好快就應承咗佢，因為本身我自己都係超級多嘢講、超級多諗法嘅人。咁我都未問佢個 podcast 做咩，我都直接應承咗啦，就我哋一齊實驗下啦。因為我都係一個好中意去嘗試新事物嘅人嚟嘅。咁啊，你又咁好啦 set 晒成壇嘢啦，咁我又做少好多嘢，咁我所以覺得冇乜拒絕嘅理由啊。你咧，你自己點解要即係想做個 podcast 呢樣嘢咧？因為我自己聽開 podcast 嘅，咁我亦都覺得 podcast 係一個幾好嘅渠道去做分享。咁啊，我自己都係一樣啦，我都係一個中意講嘢嘅人啦，亦都講咗好多年嘢。咁再加上我而家又做緊好多唔同嘅人生實驗啦，唔同嘅散工啦，學唔同嘅嘢啦。咁我都想有個媒介去記錄或者去分享啦，俾翻同齡嘅人，或者都面對緊差唔多嘅一啲困擾或者難關，即都唔一定困擾嘅，或總之係呢個時間點，佢覺得有一個同佢差唔多嘅人去分享一啲得着嘅時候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唔錯嘅諗法咯。咁所以都多謝你願意加入啦，因為如果我自己一個講咧，我又覺得好悶，咁我想揾多人陪我做 partner。咁我自己諗，頭先你有講到嘅個 podcast 講咩？咁我都有諗過嘅。我希望就可能一大嚿就係我講嘅一啲分享啦。頭先我講嗰啲分享，即係譬如我點解會唔做政府工啊，或者我唔做政府工之後做咗啲乜嘢啊，當中有啲乜嘢嘅值得分享嘅地方啊，咁我都想透過呢個 podcast 去講嘅。咁另外一部分就係關於我哋啦，即係我哋自己各自生活上嘅一啲分享啦。你頭先講到做叔叔都有好多嘢可以分享嘅。咁啊，譬如你做爸爸嘅分享啦，咁可能我哋睇咗一本書好想分享嘅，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希望喺呢個 podcast 嗰度去做到咁。睇下或者你想講啲咩可以加上去都得。你講嘅頭先所有內容都我諗係我嘅方向之一嚟，即係除咗日常生活遇到嘅困難，我覺得係或者日常生活遇到開心嘅嘢，我哋都可以一齊分享下，或者喺日常生活見到一啲好 funny 好得意嘅嘢，又可以拎出嚟大家笑下咁咯。咁但係我哋都有傾過，我哋呢個 channel 呢個 podcast 會係幾時做一次嘅，係咪？我哋個結論係啲咩啊？因為我都係頂唔順壓力，所以唔做嘢嘅人咧，咁所以我唔想俾太大嘅壓力俾自己咧。咁我哋目標係1個禮拜1集啦。咁但係至於係咪真係如果甩咗1個禮拜就好大件事咧，咁我又唔想係咁樣嘅。咁所以大致啦，我諗 around 1個月做到2至3集我都 OK 滿意嘅。係，我都同意。即係我哋本身一齊去坐低傾呢件事咧，覺得理想嘅狀況當然1個星期1集啦。咁但係始終現實同嗰個平時嗰個狀況可能真係有啲唔同啊，有好多突發事情會發生，我哋就約唔到做嘅話咧，就會再褪一褪時間咁樣去處理啦。咁所以如果唔想錯過我哋 podcast 嘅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亦都可以 follow 翻我哋 IG 啦、小紅書啦、各個社交媒體啦，都會有信息嘅。咁YouTube 上面除咗會擺呢個 podcast 之外咧，我自己拍嗰啲旅遊 vlog 我都會擺埋上去。咁所以如果有興趣睇嘅，又可以多個渠道去睇啦。咁講翻個名，點解叫初級叔叔？你知唔知我點解改咗咁嘅名？
真係唔知啊！嗰陣你 send message 俾我，同我講叫初級叔叔，我覺得一嚟冇問題，我覺得幾得意。雖然唔知點解，開頭我係估，因為你之前同即係做政府嘅部門，我就聽呢個名係咪同嗰啲初級法院有拉楞嘅咧？咁所以原來問咗唔係，咁點解咧？係好 hit 嘅呢排呢個初級大人嘅 terms。咁咧即係一啲即係可能00後啊、10後啊，咁佢哋開始做大人啊嘛，咁可能佢哋覺得有好多嘢都係啱啱第一次做好初級咁樣，佢就拖咗一個咁嘅 terms。咁但係我哋又過咗啦，我哋又唔係嗰啲年代。咁但係我又覺得 OK 喎，其實我哋都係初級嘅叔叔喎，即係因為我哋啱啱開始俾人叫叔叔，咁開始要接受呢個現實啦。咁同埋人到中年可能要面對嘅嘢，對於我哋嚟講都係第一次喎。咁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初級啦，即 Junior 咁樣。咁所以我就改咗呢個初級叔叔呢個名。係啊，咁我覺得都符合我哋想做呢個 podcast 嘅即係初衷咯。即係我哋都係想 share 翻，可能我哋而家作為一個叔叔對某一件事嘅諗法，可能同我哋以前做哥哥嘅時候已經有好大唔同噶啦。係啊，咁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，即係幾 funny 嘅話題嚟嘅呢啲，即係開始有一種老 pat pat 嘅心態，即係以前就話人哋老 pat pat，而家開始自己變成一個老 pat pat 嘅時候就係啦，個角度會唔同咗。係啦，咁絕對好大嘅唔同啊！係呢個都係會分享嘅一啲位。係啊，冇錯。咁所以我哋會盡力1-2個禮拜嚟一次噶啦，係1-2個禮拜嚟一次噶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對我哋內容有興趣嘅你哋啦，咁可能係朋友啦，咁多多支持我哋啦。咁亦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，想聽啲咩嘅，因為都好 free 嘅，我哋都係兩個 uncle 喺度傾偈，講得出街嘅都會講，係啦。咁如果你真係你話唔係想聽我哋講，你想自己上嚟講，咁你都可以聯絡我哋嘅，我都歡迎其他叔叔，welcome uncles， 係啦，都上嚟一齊分享嘅。你唔想出鏡，我幫你打個格仔，或者姨得唔得？姨都可以考慮嘅，會係咁樣一個狀態啦。咁所以如果唔想錯過我哋，就記得 follow 我哋啦。咁我哋再嚟睇下，今日預告嚟講已經差唔多啦，睇下有咩補充。冇啦，都差唔多啦。係咁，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先啦。我哋正式第一集見面嘅時候再講。拜拜。拜拜。